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 MY 高清談嘅時間咯。好啦，同樣先揭曉上一期估下嘅答案啦。高媽媽，張中和係邊個嚟㗎？專中和，即係個答案係咩呢？專中和，冇錯啦。今期嘅答案呢，就係尊重我啦。啊，原來呢，張中和唔係一個人名，而係叫大家喂。尊重下，好咁樣嘅意思嚇。咁咧，即係通常喺即係例如喺香港啦，呢個係嚟自香港嘅一個潮語啦嚇。喺個討論區上邊寫張中和咧，即係話咧有人咧唔係好尊重我啦嚇。咁啊叫大家喂尊重下我啦。啊咁咧，咁你都知道嚇，而你又唔係即係出貓嘅上 Google 嘅話咧。like 你先啦嚇，咁啊好得意啊！即係咧，你如果係用廣東話嚇華語啊，咁樣有好多咁樣嘅親下咧，有啲好得意嘅嘢出現啦。冇錯。下次睇下再考你哋又會唔會識其他先？好啦，咁咧就高媽媽，今日我哋講啲咩題目咧？咁咧今日咧咁啊，啱啱之前咧分享過啦，我哋咧響啱啱之前嘅時間咧都有唔同嘅朋友啊，咁啊嚟到大馬呢度去探我哋啦，咁樣嚇，咁我哋分享咗唔同嘅主題啦，譬如就係可能係帶啲咩手信啊，翻香港啦嚇咁樣。咁啊今日咧咁啊講另一樣嘢喎，因為我哋咁啱咧就遇到個朋友啦，咁啊佢咧就準備翻香港喎。咁啊其實咧佢係響大概幾年前啦，2-3年前啦，咁啊移居咗過嚟呢邊嘅嚇，咁啊嚟咗檳城嗰度定居咁樣嚇。咁但係咧即係近排咧同佢傾開偈啦，咁佢都話咧都打算咧翻去香港嗰度住喎。咁啊於是咧就即係問起佢啊點解咧咁樣，咁佢都分享咗幾個方面喎。係咁咧，佢原本係打算即係揾個地方去退休啦嚇，咁咧就諗住響檳城，咁但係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發覺都唔係好適合自己嚇。咁我哋因為本身就係覺得好適合我哋啦嚇，咁所以咧就同佢傾下偈嚇。咁究竟有啲咩你覺得係唔適合嘅咧？咁我哋咧就即係將佢講嘅即係歸納一啲嘅點同大家分享。咁但係咧即係呢個一定要同大家咧就先講一講先，就係咧佢唔可能咧係代表晒普遍香港人嘅諗法嘅，即係有啲佢嘅諗法係好主觀，亦都同我哋嘅諗法都有啲唔同嘅嚇。咁咧所以咧即係大家咧就當係有原來都有啲人會咁樣考慮或者會咁樣去處理嘅喎，咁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你覺得係比較特別啲嘅 case 啦，可能咁樣會好啲。係咯，同埋我記得我哋之前都分享過咧，即係移居咧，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考慮嘅因素嘅。冇錯。咁啊，同埋即係可能每一個人嗰個嘅看重嘅方面都唔一樣。冇錯，可能屋企嗰個嘅組成情況啊，有冇小朋友讀緊書啊，定點樣咧，全部都會影響緊唔同嘅決定。咁而呢一個咧就其中一個嘅例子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啊，第一點高爸爸講先啦。嗱，咁啊第一點咧就係咧。我朋友咧，即係我哋叫朋友 A 啦嚇 ，A 咧嚇，佢覺得呢個生活節奏太過慢啦，好浪費時間。嗱，咁我諗咧呢一個咧，香港嘅朋友咧嚟到馬來西亞呢邊咧，普遍都有呢個感覺嘅，就係好似好慢一啲嘢啦，好簡單，例如去coffee 店去茶室點一樣嘢食咁樣，好似啲嘢好耐都唔嚟啊，或者就係可能去買嘢咧，即係見到嗰啲嘅職員就好似好悠閒啊咁樣，就唔似香港嗰種咧就衝鋒打衝鋒咁 bling bling。係啦，即係好似咧慢一秒咧都即係唔知幾百萬上落咁嘅感覺啊，係嘛咁咧，即係呢個係我朋友咧，即係第一點咧，即係覺得好緊要嘅就係覺得。好慢咯，係咁啊，即係可能喺呢一邊生活咧，即係整體嗰個節奏可能都係會悠閒啲嘅感覺嘅，咁可能佢就會有種感覺就係即係好似樣嘢都要等啊咁樣啦，雖則佢係一個即係退休嘅人士啦。係咯，即係我都覺得想講呢一樣嘢。其實應該要放慢腳步噶嘛，係咪先？即係我諗呢個係同性格有關嘅，即係有啲人咧本身就係唔慢得嘅，即係退休習慣咗啦，係啦，習慣咗退休又唔等於一定要好慢嘅。可能只不過對某啲人嚟講，退休就係放低佢工作啫。但係即係佢嗰個謀生啊，或者佢可能要揾錢去餵兩餐啊，生活嘅工作放低咗，可能佢都仲有好多嘢想做。而嗰啲嘢可能喺馬來西亞呢邊咧，佢覺得好慢啊，佢做唔到。咁所以咧就會導致到好似阿 A 咁講啦嚇，就係話覺得好慢咯，好嘥晒啲時間，唔知你做乜嘢咯。係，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咧每個人嗰個嘅生活節奏都唔一樣嘅嚇。咁啊，不過我又明白咧喺香港可能普遍咧，我哋都習慣咗咧好
好快，啲嘢要好似好講效率咁樣咧，同埋即係樣嘢都要好精準咧。我最記得咧就係咧喺香港咧揾師傅上嚟安寬頻，我記得係。咁咧佢係會講明咧係幾多點到幾多點，即係可能係12字，即係講真得2個鐘就賺嘅啫。即係你過咗咧，你真係咧我即刻打電話上去嘅，可能係即係可能會投訴佢咁樣噶嘛。但係咧佢真係可以好精準，大概12點至2點嚟啦咁樣，咁佢真係出現到嘅喎。咁但係咧喺呢邊咧唔係嘅喎，佢有陣時咧可能係咧譬如話你整嘢咁樣啦，咁跟住咧可能咧係同你講話下晝你等我啦咁。係啦，下晝咯，即係下晝其實係好闊噶嘛。係啦，即係可能12點打後你就要等佢噶啦咁樣啦。咁啊或者可能講咗之後咧又未必真係嗰個時間出現。有陣時都要問下師傅，其實你去到邊度咧？咁樣係甚至乎可能冇出現添。係啦，都試過嘅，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咧，我哋好似咧講求咧話好精準啊，啲嘢一定要係啦，即係一定係要呢個時間就係呢個時間㗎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好似嗰個嘅時間咧係比較寬鬆啲咯，可能你咁樣講啦。係啦，我好記得咧，即係如果即係問我咧，其實香港聽得最多嘅咧係一種聲音。就係即係我哋成日叫呢叫接接仔啊，即係咧成日都聽到接接聲，點解會有接接聲咧？就係覺得喂，你阻住我啦，喺前面行，係嘛嚇？或者即係做嘢咁慢嘅，成日都咁樣好似俾人錫咁樣嚇，即係其實佢係喺心裏邊咒罵緊你啦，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嘅感覺咧喺大馬呢邊咧係非常之少。可能調翻轉我都係諗，我會唔會唔該接人哋咧？即係我哋慣咗一種快嘅生活啊嘛嚇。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對我哋嚟講咧，移居大馬比較慢啲嘅生活節奏咧，反而係我哋想要嘅嘢添。係冇錯，即係我哋就想慢啲去做，慢活係啦，即係好似冇咁大壓力咁樣，係啦。係啦嚇，咁但係就即係阿 A 朋友咧，就反而調翻轉就覺得，喂咁慢，我點善用嘅時間啊？即係可能係咁樣嚇，咁所以咧呢個係佢一個好大嘅障礙，覺得我唔可以再留喺馬來西亞呢邊，即係過呢個退休生活啦。明白，可能佢覺得成日都要等咁樣啦。係啦嚇，即係可能調翻轉就你又話退休梗係慢啲啦嚇，佢又可能諗啊，我退休即係自己嘅日子都好好把握自己發展自己興趣啊，中意做嘅嘢啊咁樣，跟住你叫我喺度等咁樣，跟住就覺得好浪費時間。咁所以呢個咧即係因人而異啦嚇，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即係阿 A 咧佢會離開嘅第一個大原因啦。好，講下第二個先，高媽媽。第二個咧佢就覺得咧呢一度咧嘅生活咧好似唔係咁熱鬧啊。咁佢即係佢點解咧咁樣？咁佢就話咧，其實佢覺得咧係冇乜夜生活咁樣嚇。咁佢又未至於係話要去，唔係要去蒲嘅。其實佢嘅所謂夜生活就係咧想行下夜街啊，即係夜啲先至翻屋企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想躝街。係啦，我哋叫躝街嚇，即係咧就想去行下街啊，睇下嘢啊咁樣。即係但係佢就覺得咧好似冇乜咁樣咯。即係成日都咧夜晚咧就要翻屋企啦。即係可能咧話8點後咧啲鋪頭啊都閂晒啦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同佢住嘅地方都有關嘅。咁佢住喺檳城啊嘛，係啦，即係我相信如果佢近翻 KL 嗰邊咧，就會有啲唔同嘅，會多啲選擇咯，係咯。咁當然如果講選擇咧，香港一定係非常多嘅。即係如果講緊夜生活啊，或者話夜晚上躝街，可能而家會比以前少咗啦。但係真係咧，香港嗰個嘅夜晚咧可以好多姿多彩嘅。係咁就相對於佢話住檳城嘅話咧嚇，咁我唔知如果住檳城嘅朋友睇緊咧，亦都可以俾啲意見嘅。即係其實檳城咧係咪真係冇一啲比較夜嘅活動啊，或者係可能頭先即係高媽媽咁講啦，咪出去躝下街、行下商場啊、行下夜市啊，或者有啲夜晚適合嘅活動啊，其實有冇嘅咧嚇？咁我呢位朋友咧就話實在太少啦。係，咁啊，即係我記得啦，以前喺香港咧生活嘅時候啦，咁啊，即係咁疫情過後就好難講啦，因為大家都改變咗佢嘅生活模式啊嘛。咁但係咧，我記得以前咧，可能咧同人食完飯之後咧，都仲要有下場嘅，就係去食糖水啦，冇錯啦，即係可能咧，即係食得嚟咧都11點幾啊，先至翻屋企啊咁樣啦。咁啊，即係都唔好計咧，我哋咧曾經年輕嘅時候曾經去唱呢個通宵 K 嘅。係喎嚇，即係嗰陣時我哋拍拖咧嚇，成日都即係夜晚唔要翻屋企啦嚇，即係要拍拖嘛，哇咁咧就要
最後一班車啦，我哋先走。咁即係話啦，可以玩到咁夜呢，就因為有地方俾你去消遣咯嚇，睇戲又好嚇，唱 K 又好，或者行下商場都好啊。咁咧喺香港係好容易揾到呢啲地方啊。咁呢就呢個香港嘅生活係咁樣咯。冇錯嚇。咁同埋咧變咗咧，即係我諗呢一樣咧都賴到去下一個點啊！即係頭先講話啊，點解我哋可以喺香港即係好容易有夜生活咧？咁樣咁好似高爸爸咁樣講啦。喂，我總之我搭到最後一班車就得啦。但係係啦，同埋就算如果你話我搭唔切嗰啲巴士啊、小巴、港鐵都好啦，咁你都可以搭的士噶嘛，係咪先嚇？咁啊，即係你其實喺香港咧，你要叫的士啊嗰啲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即係我呢位朋友咧，佢咧就即係點解佢話佢冇乜夜生活咧？其實我諗呢個都牽涉到係以下呢一個點啦，就係咧佢咧其實佢就即係唔識揸車嘅嚇，咁變咗咧其實咧佢就因為佢唔識揸車啦，咁變咗可能呢個就係譬如你叫唔叫到車啊，都會限制咗你去嘅地方咯。冇錯，同埋成日都要叫車，可能都麻煩啦嚇。咁但係可能即係在座嘅你即係會諗啦，喂，咁學咪得咯，係咪？咁你如果打算喺一個地方生活而係需要車，會方便啲。咁話學車就得啦，咁但係因為阿 A 咧，即係我朋友咧，即係佢係唔想學車嘅嚇，咁呢個係佢個人一啲嘅原因啦嚇，因為咧佢咧係曾經咧即係有一啲嘅，即係佢冇學過車，冇考過牌，但係佢可能經歷過一啲即係例如係同車禍有關嘅事啦，導致到佢咧係唔會想學車。咁唔學車或者佢唔識揸車咧，喺馬來西亞呢邊咧就確實都真係有啲難度啊，會唔會咧？都係噶，因為同埋你唔即係講真，你唔揸車咁，其實咧可能咧你又會覺得，譬如下下叫車都要等嗱，即係喺香港咧，我哋可以用 Apps call 車，係，但係你都可以即係我衝落街度去跟住截街嗰啲車都得噶嘛，係咪先？跟住嗱，你譬如你如果日間嘅話，你落到去係巴士、小巴、的士，真係任你揀咁樣，仲有港鐵喎，係咪先？但係你可能喺呢度咧，如果你唔係即係叫喺個 Apps 嗰度等架車嚟咧，其實你係冇。可能真係冇車嘅喎，即係喺街度你都未必可以截到車啦。可能因為全部睇下你邊一度啦，邊一個區域啦。但因為好多已經本身可能俾人 call 咗，佢先行緊喺條路上面啊嘛，你明唔明白？所以變咗可能你就算見到架車，都唔等於佢係會可以你咁樣揮下手，跟住佢就會載你咯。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咯。係咁，同埋就係因為即係阿 A 佢住喺檳城㗎嘛，咁我相信檳城嗰個嘅情況又會同話，如果你住喺 KL 咧，就會有啲唔同啦嚇。因為咧即係KL，即係我相信啦，要去 call 車或者喺街度截一啲的士咧，我相信咧都總會有地方嘅。係，同埋有地鐵咧，即係佢哋呢度都有MRT 啊嘛，又有巴士咧，係啦，咁就真係相對似翻香港嘅。即係我相信，就算你唔識揸車，其實都冇問題嘅，因為我哋都識一啲 KL 嘅朋友，其實佢都話佢哋平時係唔使揸車，係啦，即係都係好似我哋咁啊，落去就搭地鐵啊，跟住就或者搭巴士啊，咁周圍去嘅。咁但係如果你喺檳城呢個情況，可能就難啲咯。即係唔好講話去檳城啦，有陣時譬如我哋喺譬如蒲種一帶咁樣行啦，其實都好少會見到一啲叫做街車嘅。其實你有冇留意？即係冇話寫住的士咁樣，即係冇呢啲車嘅。應該咁講，我哋揸車嘅時候係見過有的士嘅，係咁，但係我就冇見過有人即係揮手截的士呢個動作嘅。即係香港呢個係好常見嘅，即係街邊揮手咁有的士嚟上車啦咁樣。咁係究竟呢邊會唔會有呢個咁樣嘅習慣呢？嚇，定係會係有個的士站呢？咁我哋又因為太少坐即係公共交通工具啊，即係我哋通常都係揸車，所以變咗我哋唔係好知道呢方面嘅情況嚇。咁如果有網友呢，即係可以分享下，咁啊非常之好啦。咁同埋究竟喺檳城係咪個情況會係特別比較差啲呢？咁樣咁啊，如果有網友啊知道，又不妨留言俾我哋聽啦。冇錯嚇。咁所以咧變咗咧，即係我哋呢位嘅 A 君咧，佢就即係好困擾啦，因為咧佢覺得即係。要 call 車咁咪要等咯，係咪啊？即係佢就係唔中意等噶嘛，跟住你下下都叫佢等，去完呢度之後下一個站，因為佢唔識揸車嘛，跟住又要等咁樣，咁所以佢就覺得，即係好唔方便咯嚇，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可能嗱，香港人咧冇考牌嘅機會咧係
比較高啲嘅。冇錯，因為始終我哋係喺城市度生活咧，又冇乜呢個需要係要即係因為交通比較方便啊嘛，即係佢好容易就叫到車啦。頭先都講，咁變咗咧，我哋其實好似咧平時喺香港生活咧，就唔係好睇到個需要話一定要考車咁樣嘅。係同埋我諗最緊要咧，都唔係城唔城市生活啊，而係香港實在太細。即係我哋好多嘅交通網絡咧，其實已經可以去到8-9成嘅地方啊，咁就有必要去揸車呢，同埋香港養架車係太貴成本，即係呢個先係重點啊！咁所以呢，就變咗呢，係香港人識揸車其實唔算多，喺呢邊呢，反而係調翻轉咯。可能有好多一夠年齡去考車牌，即刻考車，即刻買架車咁樣啊！咁但係香港呢個情況係極少見，咁所以變咗呢，即係呢位 A 君呢，即係佢香港冇學車啦嚇，冇考車啦，嚟到呢邊呢，即係發覺冇車呢，就好多問題啦。再加上頭先高媽媽話啦，哇，仲要等咁啊，好唔掂啊！即係個心理上呢，就覺得哇，啲時間就好似白白去浪費咗咁樣。咁其實除咗頭先講呢3點之外呢，仲有其他呢，即係佢覺得，唉，唔得啦，我真係頂唔順啦咁樣嚇。咁我哋陣間呢，大馬小知識之後，再同大家去分享下 A 君嘅睇法啦。一陣見。大馬小知識。如果我問世界上有乜嘢名貴嘅烹飪原料或者補品，你會諗起啲乜嘢呢？我就會諗起燕窩啦。傳說中國第一位食燕窩嘅就係明朝航海家鄭和，相信大家都有聽過鄭和下西洋嘅事蹟啦。相傳鄭和第一次響馬來西亞響沙巴州山打根市嘅哥曼通洞發現入面有頂級嘅燕窩，因為天然形成嘅窩狀溶洞，洞口呈現開口嘅蜂窩狀，洞內深長又隱蔽，好適合大量嘅金絲燕響度築巢。鄭和就命令部屬採摘同埋燉煮充飢，食完之後，哇，個個都臉色紅潤，中氣十足。於是鄭和就帶呢啲嘅頂級洞燕返去獻俾皇帝。馬來西亞哥曼通洞嘅燕窩從此亦都聲名大噪，更加被聯合國命名為世界自然文化遺產，成為馬來西亞以至全世界燕窩迷嚮往嘅地方啊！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又翻到嚟呢第二部分嘅 MY 高清談咯。咁啊，頭先講緊 A 君啦嚇，即係點解佢會離開馬來西亞呢？即係再揾其他地方去過個退休生活呢？好啦，第4點咯，高媽媽。係咁啊，佢就覺得咧喺呢度咧冇啖好食，佢係咁樣講嘅。係冇啖好食都幾嚴重，係好嚴重，我都覺得係嚇，即係大馬美食多樂樂噶嘛，但係居然話冇啖好食喎。咁啊點解咧？咁其實佢都有解釋嘅，因為佢覺得咧，即係可能始終佢係退休人士嘛，咁即係咧佢都係食慣咗。即係廣東菜嘅口味啦，咁樣咁，但係咧所以佢就有啲投訴啦，即係佢覺得，唉，呢度啲嘢咧太過，一係就好甜，一係就好辣咁樣，一係就好鹹咁樣，咁所以佢就覺得唔係好啱口味，即係口味太重，係啦。咁啊覺得咧，即係每一樣嘢都好似好濃味嚇，咁啊覺得就係哇好辛苦啦嚇咁樣嚇，咁佢又中意食即係香港或者係廣東啦嚇嘅食嘢嘅嗰啲食品啦，咁但係喺檳城嗰邊咧，佢又唔係好揾到咁樣。係，同埋佢話就算即係我去我哋話嚇咁都有即係粵菜食㗎，即係一定有中菜食㗎嘛，係咪先？咁佢話嘿，就算係食粵菜啊，即係就算你真係去食中菜嘅餐館啦，其實咧佢嗰啲餸咧都唔係我 expect 咁樣啦，即係都唔係我期望咁樣啦嚇，即係佢覺得有啲唔似咁樣，即係佢會話即係譬如可能即係蒸魚嗰個味咧都唔一樣嘅咁樣嚇，咁樣咁又可能佢覺得總之就係嗰種就算係食緊所謂嘅粵菜咧，佢覺得啊都好似同佢口味唔係好夾咁樣咯。係嗱，不過咧即係呢個我自己有啲睇法嘅嚇，因為如果咧下下都要同你原本嘅地方一樣嘅咁你做乜離開呢？係嘛？即係你總會有一啲嘢呢係需要去調適嘅，佢需要去適應嘅。而我自己覺得呢，馬來西亞呢，雖然嘅食嘅嘢呢，我都同意係比較濃味嘅
比較甜啦嚇，咁當然你可能同即係在座都話你可以走甜啊等等嘛嚇，少甜啊咁樣係可以嘅。咁但係咧佢就預設咗咧，你就會食得比較甜啦、比較辣啦嚇咁樣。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下下都話想揾翻以前一模一樣嘅嘢食咧，咁其實我相信你移居去邊一個地方咧都揾唔到嘅。係冇錯。咁所以呢個即係我覺得就係哇咁都幾難搞喎，即係佢因為呢一點。係咁啊，我都明嘅，因為可能佢食咗咁耐，即係始終都係習慣咗。即係喺香港，你可能你要揾粵菜係好容易嘅事嚟噶嘛。係咁，但係可能嚟到呢邊，你都知頭先講過，佢唔識揸車啊嘛。係冇錯。即係可能佢好神心咁樣揾咗間即係餐館出嚟咧，跟住發覺唔係佢諗咁樣咧。即係我覺得可能對嚟講嗰個期望實在有落差，同佢想嘅嘢係啦。咁所以佢有啲失望咯，我覺得係。同埋咧，即係咧，我都問佢咧，即係會唔會係咁？你自己煮得唔得啊？係咪先？即係你唔一定出去食噶嘛。咁但係佢又會覺得咧，就係不如有陣時想買某啲嘅嘢，即係喺香港好容易買到嘅，例如某個牌子嘅豉油啊，即係佢用開嗰啲啊，或者某個牌子嘅一啲嘅調味料啊，咁佢呢邊又未必揾到喎。啲食材嘅味道亦都未必係香港嗰款喎，即係佢你可以話比較奄尖啲啦嚇。咁所以咧變咗咧就即係煮亦都未必煮到即係佢期望嘅效果。出去揾食又揾唔到啲佢覺得好嘅，或者係佢習慣咗嘅味道。咁但係我都明白嘅，因為咧，譬如咧，即係我哋咁樣而家住咗喺度2年幾啦，咁都即係好多嘢其實都可以揾到啦嚇。咁因為即係可能一嚟就係一嚟就我哋自己都識一啲朋友啦，喺呢度開始即係識得啲本地朋友。你譬如可以問下佢哋喺邊度買啊咁樣啦，又或者可能係你可以上網去揾下啦，即係喺個地圖上面search 下啦。揾下咁樣睇下邊啦咁樣，咁其實因為咧，其實而喺大馬呢邊嗰個嘅購物嘅模式咧，同喺香港有啲唔一樣嘅，因為喺香港咧，我哋好多時真係可能喺條街度一路咁樣行啊，周圍逛啊，跟住就咦呢樣嘢係我想要嘅喎，咁跟住可能我就記住啦嚇，下次就嚟呢度買啦咁啊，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可能真係好點對點嘅，即係我係要揾咗嗰樣嘢，譬如我知道呢度有靚嘅雞賣嘅，咁我就可能我真係要喺個地圖度編咗佢咁樣，即係釘選咗佢，跟住就我下次就去嗰度買啦咁樣，即係你唔會話有一種就係我用對腳去行下，隨街逛下，周圍行下，跟住就會揾到啲好啱心水嘅嘢。其實呢度係比較難啲嘅，因為啲嘢係比較分散啲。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都係即係影響到佢覺得佢買唔到佢想要嘅嘢咯。即係因為我覺得其實喺馬來西亞咧，如果你話粵菜所要嘅調味料啊，或者係啲材料啊咁樣咧，其實都相對係容易揾嘅，而且價錢都 OK 啊，唔算好貴啦咁樣嚇。咁但係咧真係你要喺度住咗一排。可能我真係啱啱嚟到嘅時候，我連蒲種有個濕街市我都唔知啦，即係唔係因為朋友話俾我聽，我根本就唔知道，因為你無端端係唔會話咁我揸住架車周圍兜下啦，咁樣係冇呢個概念噶嘛，即係尤其是我嗰陣時啱啱即係揸車唔係好叻，喂，梗係點對點你話俾喺邊度，跟住我總之要駛去嗰度噶啦。而家好啲嘅，因為而家又好似我哋馬拉糕 family 咁咧，即係有啲 YouTube channel 啊嘛，即係可以睇下原來咧即係有人介紹過。喺蒲種區有呢個街市喎，咁所以點解我哋即係會拍片啊去同大家分享呢？其實都係希望可以俾更加多嘅朋友呢，可能即係初嚟到大馬呢邊生活呢，可以知道多啲一啲嘅實際情況。咁我記得呢，即係前排呢，即係都有即係新移居嚟大馬嘅朋友呢，即係見到我哋啦嚇，跟住咧都同我哋講就話咧，即係睇你 channel 咧，去知道啲嘢㗎嚇，學識咗多啲嘢㗎嚇，咁啊甚至乎咧只係問我哋，咁其實喺邊一度買啲乜嘢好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交流咧係緊要嘅。而家咧我哋可以揾到呢啲嘅資料渠道，其實係比較多咗嘅。冇錯冇錯，係啊，咁但係你都要揾咯，即係你真係要識得去揾下邊度可以提供呢啲資訊咯，係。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可能響。即係佢揾呢一方面嘅資料，又或者可能我唔知道啦。即係佢識唔識得一啲嘅當地嘅朋友咁樣。我諗如果識得當地人咧，會好啲嘅，因為咁變咗有多啲嘅嘢，佢多啲資訊可以知道啊。咁又或者可能佢要即係好努力咁樣跑一跑 YouTube 先至可以知道啊。咁樣可能即係要留意多啲嘅 channel 咯。其實冇錯，所以咧，如果咧在你未 subscribe 我哋咧嚇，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咧嚇，快啲陣間咧嚇，即係
撳角落頭啦嚇，或者陣間最後咧，阿高哥哥隻腳一伸出嚟，你見到有個即係我哋嗰個 logo 咧嚇，你撳落去咁啊可以訂閱嚇，免費嘅嚇，咁你咪知道最新資料咯。係啦，又或者可以俾超級貼圖我哋啊。係啦，超級感謝啦嚇，咁咧就非常之好啦嚇，我哋又會繼續咧拍多啲好嘅片啦，有多啲嘅高清談啦，同大家去分享下咧喺馬來西亞嘅點滴啊。冇錯啦，係啦，咁啊跟住咧，除咗係佢話覺得啲嘢食唔係好啱之外啦，咁下一個咧係咩啊？佢咧呢個我覺得好得意喎，即係我覺得有少少矛盾嘅嚇。佢就話咧冇乜競爭力啊喺呢度，冇乜動力。咩意思咧？即係佢話咧呢度即係喺大馬裏邊生活啦嚇，覺得啲人好容易覺得知足。咁即係覺得咁已經好好啦嚇，冇乜鬥心。咁其實我聽到都覺得你唔係嚟退休咁樣，你講到好似喺度要即係大紅大紫咁樣，即係要準備要創一番大事業啦咁樣嚇。咁我諗緊，你唔係嚟退休嘅咩嚇？咁但係呢個佢就覺得就係話，好似身邊呢個個咧都係冇乜鬥心，覺得好滿足啦已經嚇，知道唔會再想追求更加多啦嚇。咁但係我諗對阿 A 嚟講咧，佢係更加想有多啲嘢嘅，佢期望。咁我唔知係咩啦嚇，咁但係可能佢覺得就係而家呢咁嘅環境啊，可能佢身邊嘅識嘅人啊，全部都唔係嘅嚇，相對比較我哋叫 hea 啲嘅嚇，即係好滿足於現狀嘅，咁佢覺得咁唔得喎咁樣。係，咁可能呢個係佢喺日常生活裏邊接觸嘅時候咧，見大家好悠閒咁樣，跟住就覺得點解佢哋唔係服務應該要再好啲啊嗰啲，先令到佢有啲不滿啩，可能係。係咯嚇，咁不過我諗咧，即係個個人都唔同嘅，即係每一個人對退休生活咧都有啲唔同嘅規劃嘅。有啲可能就係覺得每一日咧望住個海好開心啦。或者有啲我哋嘅鄰居都會啦即係去做一啲嘅即係耕種啊去好似即係隱居田園啊咁樣，咁佢又好滿足。係啦，冇錯啦。咁但係亦都可能有啲好似阿 A 咁樣咧，就唔係喎，佢可能有啲係想做嘅，所以想做咧唔一定係為咗錢咯。就而家唔需要為錢啦，佢可以做一啲佢好想做嘅嘢，幹一番嘅作為。但係喺大馬呢邊嗰個成個嘅氣氛就話俾你聽，其實你應該係慢啲唞下啦，休息下啦，休息下啦嚇。咁佢覺得，喂，我唔係而家休息喎，我又唔係有病有痛，係咪？只不過我而家可以退下呢個即係為咗謀生嚇去工作嘅時間過退休生活，唔代表我要即係退而不休嘛，呢叫做係嘛？我唔係要休息啊嘛，只不過退落嚟啫嚇。咁所以就變咗就會覺得好似格格不入咯。係，同埋咁我覺得咧，其實咧唔同人咧，佢哋嗰個嘅退休生活嘅取態都唔同嘅嚇。咁即係我哋都識有啲嘅退休人士嚇，咁可能係就即係真係好悠閒嘅，可能每一日即係就算喺香港啦，我哋識得啲 uncle auntie 咁樣啦，都係啦。咁可能佢哋會係落街飲下茶，跟住或者去行下商場啊咁樣嚇，咁跟住咧晏啲咧就買餸翻屋企準備煮飯，咁就一日噶咯，可能係嚇。咁但係有啲咧可能咧係中意去譬如去參加啲社區中心嗰啲活動啊，玩好多唔同活動嘅，做義工啊咁樣嘅，可能又要去做下探訪啊咁樣啦嚇。咁跟住又跟下人哋去旅行啊嗰啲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兩款我哋都識嘅，即係都識嘅呢類嘅退休人士。咁我就覺得真係好唔同嘅生活模式咯。即係如果譬如喺特別係可能呢位 A 君啦，可能佢又即係可能當日去揀檳城，我諗都係佢嘅原因啦。即係我哋都唔係好清楚嚇咁樣。咁但係即係 anyway，我哋知道佢去咗檳城咁樣啦。咁我覺得可能佢係覺得嗰度係比較舒服啲嘅嚇。咁因為我哋都曾經去過檳城啊嘛，即係都見到咧好多屋咧，其實都會望住個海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可能佢係未必適合呢種老人與海嘅生活，同埋經濟壓力喺檳城又會再細啲啦。係㗎，冇錯啊，係啊，冇錯。咁所以就可能在座嘅你，可能你都諗，其實佢係咪真係適合喺檳城住啊？可能佢唔喺檳城住，喺大馬第二個地方住咧，可能成個感覺都唔同晒㗎啦，亦都唔定啊。冇錯啊，所以咧其實即係阿 A 君咧，佢我聽完咧，我覺得有少少佢好似係揀錯咗咁樣，係咯，即係因為我個感覺咧都係咧，檳城俾我嘅感覺係比較係慢活啲嘅，即係悠閒啲嘅，即係你對住個海咁好平靜咁樣，咁你點能夠叫人哋你快啲啊鬥心啊，你啊鬥心咁樣平靜啊？咁你唔好嚟檳城咯，可能係呢個一個解決嘅方法。所以我都覺得係有啲奇怪嘅，係啦。咁同埋即係最後一點啦，即係我哋想分享嘅就係，即係佢都話佢唔係好習慣呢一度咧
見到即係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啦。係，即係因為大馬係好多元啦嚇，唔同種族啦，或者唔同宗教啦、唔同膚色嘅人啦，你都會好容易會見到嚇，講唔同嘅語言啦等等。喺香港呢，就相對好單一噶嘛，即係大部分嘅其實香港人或者而家可能多咗啲嘅即係國內嘅人士啦等等啦，但係你都會見到個面孔呢，即係都係好熟悉咯。係即係會係黃皮膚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咧，即係 A 君咧就覺得好似咧要成日都見到啲即係唔同膚色啊，唔係好似佢可能香港人啊咁樣，或者係一啲嘅華人啊嚇，咁佢就會覺得好似唔係好習慣啦。係。咁呢個我諗就係一種習慣咯嚇，習慣咗就係見到淨係自己嚇，可能係香港常見嗰啲嘅樣啊咁樣，咁但係始終呢，即係我覺得離開咗個地方，你唔好講埋嚟大馬啦。咁假設你移居去英國，你見到嘅面孔都唔同啦。係嘛？都係嘅嚇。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不過我覺得各人嗰個嘅適應嗰個能力都唔一樣嘅，係即係都都有朋友。嚟嘅時候同我講話，哇！即係咧呢一度咧，真係咧可能咧見到好多唔同膚色啊、唔同種族嘅人啦，即係你感覺到就係同佢係唔一樣嘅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另一方面咧又覺得好神奇咧，就點解呢度啲人識得講廣東話嘅咁樣？即係可能咧佢哋坐架車去我哋屋企咁樣去Grab 過嚟咁樣啦。哇！司機同我講廣東話，好有親切感啊咁樣嚇。咁所以呢個就係響馬來西亞生活嘅有趣嘅地方咯。即係如果譬如你能夠適應到嘅，你就覺得哇好有趣喎，可以識到好似好多唔同人啊，交流下唔同嘅文化啊，知道佢哋嘅生活係點啊，同我哋一唔一樣嘅咧咁樣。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呢一種生活咧，你就覺得即係好似要重新適應咁樣咯，即係譬如又要講唔同嘅語言啊，跟住可能又見到啲唔同膚色嘅人啊，因為即係我都有聽我聽過一啲朋友講咧，即係有陣時見到好多咧即係比較黑啲皮膚咧，佢就覺得好似同佢格格不入啊，好似覺得有啲危險啊咁樣嚇，咁即係呢個係佢個人嘅感受咯，係啊，咁即係，但係我哋喺度生活一段時間啦嚇，咁即係我哋都覺得習慣嘅，同埋我哋就覺得好有趣，所以都好難講，即係你話每一個人佢適應嘅能力都唔一樣咯。係冇錯嚇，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就好 enjoy 嘅，好享受啊！即係同唔同嘅國籍啊嚇，唔同嘅宗教啊嘅朋友咧，即係去傾偈咧，你會發覺第一，你會見到個世界其實好大嘅。你學識咗好多，你可能喺香港，淨喺香港你見唔到嘅嘢，一齊嘅生活啊嚇，佢又會請你食啲嘢係佢哋好地道嘅，我哋未見過嘅，我哋又會同佢分享下我哋喺香港嘅生活啊，小朋友係點啊嚇，佢又有小朋友喎，佢哋個小朋友係點啊，即係我諗呢一個交流呢，喺大馬呢邊呢係非常多機會，仲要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頭先講啦。種族啦、宗教啦嚇，唔同嘅人咧都可以有機會咧去接觸到。係咁呢個我諗就係大馬可貴嘅地方。冇錯啊嚇。咁所以咧即係雖然A 君咧佢分享咗佢嗰個嘅生活，即係佢就即係你可以話佢有少少係敗走啦嚇，即係佢即係唔係好開心咁樣離開啦嚇。咁但係即係我聽咗之後咧都覺得咧，其實呢個可能都係每一個人咧，佢嘅嗰個適應能力嘅問題，係又或者可能佢對於移居之前咧，佢有啲咩嘅期望啊？即係因為頭先講嘅可能有一啲其實都牽涉到佢嗰個期望個上面嘅落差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即係點解我之前咧都曾經分享過啦嚇，即係移居之前咧有啲咩要準備咧咁樣嚇。咁其實其中一種咧就係心理上面嘅準備啦嚇，即係譬如你係咪預備好接受一啲新嘅事物咧？如果面對住一啲文化衝擊嘅時候，咁你會點咧嚇？咁其實呢一啲咧都真係需要諗嘅，因為畢竟離開咗自己生活咗好耐嘅地方，其實唔可能揾到一個地方係同自己本身住嘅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冇錯啊嚇，咁所以咧，即係好多陣時咧，即係啲朋友諗移居就淨係諗啲硬件嘅嘢啦。啲行李點樣搬啊？咁多箱點搞啊？嚇，物流點處理啊？其實我哋覺得咧，更重要就係你個心境要預備好，你真係好清楚嗰個地方係點樣，而自己亦都準備好去投入嗰個新嘅地方嚇。咁呢個係即係最緊要嘅一樣嘢啦嚇，咁喺呢度呢，都雖然呢，即係 A 君呢，即係決定離開啦，咁但係呢，同樣喺度呢，都祝願啊 A 君呢，即係佢有一個愉快嘅退休生活啦，無論喺邊一度都好啊，即係我相信呢，即係你只要揾到自己中意嘅地方呢，嗰
嗰個就係你嘅天堂啦。冇錯啦。咁啊，我哋咧今日咧節目就嚟到呢度啦。最後咧當然係有估估下嘅時間啦。冇錯。咁我哋咧下次再見咯。好，拜拜。估估下，響馬來西亞，尤其是同華人傾偈嘅時候呢，成日都會聽到呢個字千差。千差，乜嘢係千差呢？嗱，如果你生活喺馬來西亞，一定聽過嘅。但係香港嘅朋友，你估下係咩嚟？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糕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